各位大家好啊，咁啊好耐冇見啦，咁啊我其實都一直咧係有留意大家 comments 話想我拍啲乜嘅，咁但係因為好多時候大家都覺得啊，不如你拍下2026年 JUPAS 咁樣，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即係 JUPAS 都拍咗好多年啦，咁啊好多啲即係點樣選科嘅技巧其實都同大家講咗，咁2026年其實都係一樣嘅原則，咁冇乜特別嘢想同大家去分享或者講，所以我就冇去拍到，咁但係反而就係早幾日啦，有個學生佢就即係對於我點樣可以去 train 到即係啲同學佢哋可能譬如係全港優秀學生啊，或者可能唔知邊個區嘅優秀學生啊，又或者可能係 NCS 優秀學生啊呢一啲，佢哋對於我點樣可以 train 到學生去攞到獎呢件事咧，其實佢哋係都幾有興趣想知多啲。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題材咧，我自己今日都喺度諗。咁而我諗下嘅時候，我都覺得，咦，可能我分享嘅時候咧，都對於近來中六嘅同學佢哋去 interview 咧，可能都有啲幫助。咁所以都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咁樣。咁我好記得咧，嗰個同學咧，佢去問我嘅時候，佢就話啊，即係我哋呢一啲屋邨學校啦，咁你點樣可以做到呢件事？我想講嘅第一樣嘢，即係我覺得第一個好重點嘅嘢就係你自己個心態。即係如果你自己覺得自己係屋邨學校咧，咁所以你就基本上係冇得贏。咁咩全港優秀學生嗰啲咧，就一定係冇你份，一定係啲名校贏晒嘅話咧，咁其實呢一件事咧，你一開頭你就已經係輸咗。好緊要嗰個位就係你自己要去相信自己係得啦。而所謂咩叫得咧，就係你一定要係揾到自己一個亮點，即係究竟你成個人最勁嘅 achievement 或者你個 selling point 係啲乜嘢嘢？我覺得呢個係你一定要去揾得到。如果唔係嘅話，就算個老師點樣幫你，個校長點樣幫你都好咧，其實都冇可能係贏得到。咁跟住之後咧，講完嗰個即係個心態啦。咁另一個我覺得咧好緊要，但係其實而家絕大部分嘅老師咧，可能都 ignore 咗嘅，又或者可能甚至我話有啲老師其實都未必識嘅，就係 etiquette 呢一樣嘢，即係你成個人個儀態啦、儀表啦。咁因為其實你要去即係做呢一啲優秀學生選舉，你一定會經歷 interview。咁但係其實學生咧咁細個，佢冇乜一啲同人 social 嘅經驗啊，或者即係出席一啲大場合嘅經驗咧，其實你要 expect 佢識得點樣去有適合嘅即係儀態或者儀表咧，呢件事係冇可能嘅。你係一定要靠個老師去教你。咁所以好多時候其實我去做一啲推薦即係一啲推薦計劃啊，或者一啲學生選舉之前啦，咁同學生去做一啲 mock interview，我固然點樣同佢哋去 prep 個內容咧係緊要嘅，不過另外我花好多時間去同佢哋去做咧，或者去教嘅咧，其實係個儀態或者嗰個儀表，即係我舉個例子，其實由你敲門啦，你嘅穿着啦，你條呔打成點啦，你條領係點啦，你有冇你有扣定係你冇扣你自己嘅西裝褸啦，你坐嘅時候點樣坐啦，人哋有冇俾你去坐啦，即係我都未講真正開口第一樣嘢，跟住之後你interview 我當你好順利，跟住完咗嘅時候，你點樣去走啦？你會唔會同人哋去握手啦？握手嘅時候握邊個位啦？個力度係點樣啦？呢一啲其實全部都係一啲學問嚟嘅。咁但係你話係咪個個老師都會去咁着重，或者個個老師都會教咧？咁其實我覺得都未必係真係所有老師都識添。咁所以即係如果你係有意去報呢一啲優秀學生選舉，又或者可能校長推薦，又或者你嚟緊要做一個 interview 都好，我都好建議大家真係去學下乜嘢叫儀態儀表，點樣去出席一個大場合。咁你去學下一啲，即係喺 YouTube 度去揾一啲短片，去學下其實點樣先係一個比較decent 嘅一個人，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值得學嘅。而呢一樣嘢其實都唔係淨係為咗你中六而去學，而係你人生你大個你會出席一啲場合，又或者你可能見工，或者即係好呢個係一個 lifelong 嘅一個 learning 嚟嘅，所以好值得去真係
為咗自己嘅一個即係整體嘅形象啦，我都建議大家係學嘅。呢個就係即係又係一啲外比較由內到外嘅嘢，即係都係講緊外在嘅嘢啦咁樣。咁所以講咗兩樣啦，一個就係個attitude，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個儀態儀表呢啲，都係由內去影響到外嘅嘢。咁跟住之後就再去講啦。我覺得你點樣去預備你個面試內容呢一個位，其實都係相當之緊要啦。咁好多時候參加得呢一啲即係優秀學生選舉嘅人，個個都好勁㗎啦。咁而佢哋勁嘅時候，個個講嘅嘢都係差唔多嘅，即係可能佢哋都係有做過一啲好大嘅事情啦，舉辦咗一啲好勁嘅活動啦，好多人參加啦咁樣。咁呢啲係一啲 hard facts 嚟嘅，即係大家都講得到。咁而即係你搞一個100人，你係搞一個200人嘅一個活動，其實你話咪爭得好遠？其實都唔係。咁唔會因為你200人嘅活動，所以就人哋會揀你。反而你要諗嘅就係你講緊呢一件事嘅嗰個 relevance 係點啊？即係個關聯性係啲乜啊？即係佢。你講嘅呢一堆 hard facts 咁 so what？ 所以你要答嘅反而其實係你背後嘅嗰個 value 係啲乜？即係點解你要去搞呢個活動？點解你要去做呢一件事？呢個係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你個 impact 係啲乜？即係你做完呢件事之後，你搞完一個好大嘅活動，有幾多人參與都好，其實佢係冇一個 impact 喺度。你係要自己去講得翻人哋去俾咗啲乜嘢 feedback 你，或者你 observe 得到你搞完呢一件事之後，咁對於其他人嘅嗰個影響，對於參加者嘅影響，或者對於個受眾嘅影響係啲乜？呢個就係講 relevance。即係嗰啲 hard facts，其實你話係咪好 relevant？ 你要講，但係佢唔係好 relevant to 點解要揀你，或者你有乜嘢咁標青，或者你點樣優秀法咯。咁所以我覺得識得講嘢係好緊要。而咩叫識得講嘢？就係 relevance。relevance 係啲乜？就係你個 impact 係啲乜？你個 value 係啲乜？係啦，咁呢啲你要去講得到。呢個係內容上嘅嘢。咁跟住之後第四點啦。第四點咧就係你嗰個 presentation skills，即係你同一件事情，你究竟點樣去表達自己？人哋問你一條問題嘅時候，你會點樣去回應人哋？即使係同樣嘅 idea 都好啦，你點樣去包裝自己，或者包裝你嘅答案？其實呢一個係好考功力嘅。咁可能真係你要諗清楚啲，你究竟點樣去答先係最 appropriate，或者係令人係最舒服，或者最容易去 get 得到你嘅嗰個意思係啲乜？我舉個例子啦，早幾日嘅時候，咁可能我哋學校有個大型嘅活動，咁我就要去幫手去 train 一啲領袖生點樣去同即係啲校監啊或者校董啊去傾偈去講嘢。咁我其中一個咧，我就即係其實我都好 random 咁樣問咗一條問題嘅啫，就係話你覺得你參加過今年最印象深刻嘅活動係啲乜？咁嗰陣時咧，個學生咧就話係運動會，咁我就再追問啦。咁點解啊？咁樣，咁佢就話因為咧覺得我哋學校嘅學生咧其實就好少做運動，係啦，咁啊覺得咧呢個活動咧就可以令到啲學生可以做多啲運動啦，咁樣。咁其實呢一個答案咧係本身係冇乜問題嘅，不過就可以諗下點樣可以正面啲去表達到呢一件事咯。即係如果我係嗰個學生嘅話，咁 which 我都有解翻個學生，我就話我就會話我覺得運動會咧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一個活動啦。咁其實除咗佢講嗰啲，即係其實你係有好多 value 喺入邊噶嘛，講 team 即係可能係 teamwork 啊，或者可能係 perseverance 呢啲，即係都係好值得去講嘅一啲 values。OK。咁而另外就係佢頭先係用緊一個筆嘅方法嚟去表達緊一件事，佢就係話我哋嘅學生唔做運動啊嘛。咁其實呢一件事我係可以包裝成就係呢一個運動會係鼓勵多咗學生去做多啲運動，同埋去享受做運動嘅樂趣。咁呢一件事就即刻俾人聽到去嘅時候就舒服咗好多啦，即係而唔係好似去話緊我哋嘅學生冇做運動一樣，咁但係個意思其實某程度上係一樣嘅。咁所以我就覺得講嘢嘅時候，你點樣去表達自己？而其中一個我覺得可以留意多少少嘅咧，就係盡量就喺你哋嘅言談之間咧，係避免咗個不字咧，就已經可以令到你嘅回應啦係可以正面好多。咁但係亦都唔代表你係唔真誠。係啦，只係你用咗另一個方法去表達緊同樣嘅事情啫，
係啦。咁所以簡單啲嚟講，我覺得即係固然學生嘅努力係好緊要，即係你唔會係立亂咁樣去 nominate 一個冇 achievement 或者冇乜點樣努力嘅一個學生出去。咁所以其實我哋啲學生攞獎，其實好多時候都係佢哋自己嘅本事嚟嘅。不過如果你問我，除咗學生自己本事之外，你跟住之後點樣去預備你自己？你點樣去 sell 你自己？點樣可以喺一個 interview 度去表現得好啲？我覺得第一係你個 attitude 啦，頭先講；第二就係你嘅儀表啦，你嘅儀態啦，呢啲係要執啦，要去學啦。跟住之後你點樣去你個內容上邊係咪 relevant 啦？OK，有冇入邊有啲 big value 係啦，或者有一啲即係 impact 嘅嘢係講咗出嚟。最後尾啦就係點樣去正面地去表達自己，而去避免説不呢一個字。即係我覺得當你哋做好呢幾點咧，其實你哋無論係純粹係一個大學嘅 interview 也好，又或者你可能第日係有機會去參加一啲大型嘅優秀學生選舉咧，我都相信係會對你哋嚟講係有好大嘅幫助。咁希望今日呢條片就簡單咁樣分享咗我教學生嘅時候一啲小心得啦，咁希望都幫到大家。咁有咩問題嘅話，咁可以喺 comment 度留低啦，咁我都可以再解答大家。Thank you，拜拜。